錄影單嘢，華僑坊黑吃黑踩過界。我希望你顧全對手足嘅利益，同時又 show 啲誇你俾佢哋睇下。我要堅持我原則，我唔會掂毒品呢塊。而家英女王將毒品合法化咧？哦，即係用我哋啲法律。你生個仔，我都唔知自己係生蛋定係生仔。放過！阿丁，快啲走啦！我冇啊！呢樣都可以殺手。陳河、李東偉、華僑鳳全部都係你殺嘅。唔係，不過都差唔多。係我唔啱，係我殺咗人，但你咁殺咗人，我就要拉你。你老豆條命係佢救翻嚟嘅，如果唔係因為佢冒住俾人通緝嘅危險，仲要送你老豆去醫院，你可以捉佢咩？你而家做緊孝子，送緊老豆鐘啊！我都知道自己唔制得幾耐，不過我有個心願，就希望見到你哋事業有成，成家立室。估唔到今日搞到咁嘅田地。唔通你要我白頭人送黑頭人？姑娘，快啲嚟！我有心理準備㗎啦，以後我哋嘅生活一定會好艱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有自由可以重新嚟過。尼高死咗，阿定梗知係你做嘅。咁嘅環境，佢實會做控方嘅證人。咁一於斬草除根。日行一善喺我6歲做童軍嗰陣時已經開始實際執行嘅座右銘。讓開！